星期六嘅朝早8點幾就起咗身啦，呢個係以前唔會發生嘅事。翻到嚟 studio 啦，咁陣間我就整理一下呢一啲嘢，然之後我就開始做嘢。突然俾個大頭大家，咁同大家分享個妝，因為呢個妝咧係我去咗韓國嗰啲化妝室啦，然之後咧佢哋就用咗佢哋個方法幫我化咧，我就覺得係真係自然好多咯，即係特別係個眼嗰個位咧，我以前係用眼線筆啦，咁成件事出嚟咧就好 sharp 好鋒利嘅感覺。佢係用嗰啲眼線 gel 再加掃咁樣幫佢拉出嚟，咁我自己就買咗啲眼線 gel 筆，咁我搽先喺呢度，然之後攞指甲咁樣拉出嚟咧，覺得成件事咧係真係柔和好多咯，個感覺係幾好睇。我都 ready 咗一啲拍攝嘅內容，因為我覺得我係冇呢啲咧就會亂講嘢，一個人勁唔清晰咁樣。準備咗好啲稿啦，咁就可以有框架睇住嚟做人啦。啱啱拍完嘢，無啦啦凍咗超多咯，好好換咗件衫，要着羽絨啦，終於嗌咗外賣自取，去食譚仔啊！終於拎到個外賣，真係好凍，我想快啲用下熱敷。上個禮拜開始咗兩件好成功嘅事啦。第一咧就係我戒咗 social media 啦。咁點樣戒咧？就係電話度啦，可以 set 時間限制自己睇幾耐嘅 app 咁樣啦。咁我就將所有嘅社交平台啊、IG、Facebook 呢啲咧就全部 set 1個鐘。咁我每日就可以睇1個鐘。咁當中最緊要係咩咧？就係嗰粒掣，你千祈唔好撳啊！因為夠鐘之後咧，佢就會 block 咗你個畫面啦。你千祈唔好撳嗰粒掣。咁當你唔撳嗰粒掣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，我想做咩咧？你係唔知自己要做啲咩嘅，原來有好多時間你拎起咗個電話，你就想繼續碌咁樣咯。咁當你唔知自己想做咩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諗下你要做啲咩啦。咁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啦，你嘅時間係多咗好多，早啲做晒啲嘢啦，或者多咗時間去諗嘢啦。咁我覺得係勁 good 噶，所有事都。之後咧就係早睡早起啦。咁因為咧我之前咧早瞓咧就係2、3點啦，第二日都係可能12點先起身，1點先起身咁樣，起身就食飯。之後早睡早起咧就係你，總之你夜晚咧要12點之前瞓覺，你就一定可以早到起身噶啦。一開始咧可能會有啲唔慣啦，但係都係2、3日到嘅咋。第3日開始咧，你就會 feel 到你起身嗰下咧，你個人係有精神噶，你唔會 feel 到個身好重啊，好想繼續瞓嗰種感覺係完全消失咗咯。希望你可以啦，2026咧繼續 keep 落去啊，你唔好唔記得咗。黐咗線啊佢！頭先買咗 PS5。2025年年度聖誕禮物，我有心水㗎啦。其實我諗唔到。哎呀！好似冇嘅，一日未見到真身，因為可能係假嘅，睇得呢邊，睇得呢個情況
好啦。